大家好啊！嗱，Longcom Longines 嘅錶咧，一向都有一種好 elegance 嘅感覺啦。佢嘅 slogan 啦、motto 啦，都係有 elegance 嗰個字喎。咩 elegance is an attitude 啊嘛。咁啊，雖然佢有啲軍錶嘅，亦都有潛水錶嘅，但係大部分嘅錶款咧都係即係比較斯文啦。咁但係咧，斯文得嚟咧，呢一種咧，呢一隻啦，或者我手上邊呢一隻咧，係斯文中嘅斯文啊！嗱，我遠睇咧，我覺得佢唔係太似 Longines，因為咧成種錶咧嗰種簡約嘅程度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一啲德系啊 Nomos 嗰種嘅風格啊。嗱，針面係靚嘅，嗱佢係一隻超級純白色嘅面，係好似 A4 紙咁白嘅，咁所以係一種純白啦。咁啊行一個小秒針，我見到咧係有個 step dial 嘅，縱使咧佢個小秒針中間咧冇個邊框，但係咧你見到咧好明顯咧，即係小秒盤同埋大秒盤咧係兩層級嘅設計。嗱，佢浪琴嘅針咧有好多唔同形態嘅做法啦。咁啊有一啲好即係加藍超薄，用一支超級幼嘅劍形針啦。咁呢種咧係機械錶，好少嘅。咁啊都係保持翻呢種咁修長嘅秒針，唔係秒針啊，係時分針。即係其實佢嘅時分針咧係幼到基本上咧係一般錶嘅秒針嘅形態，即係幼到咧係咁嘅會秒針、時針、分針都係非常纖幼啊！咁其實我諗裝針嚟講都要好考技巧，好似裝緊秒針咁咯。縱使你係裝緊時分針。嗱，純白嘅錶面，咁啊銀色咧，銀色嘅時分秒細三針啦，有個日曆啦。咁但係我見到個刻度咧，佢用咗一種全部係羅馬字嘅印刷啦。咁但係佢唔係印翻銀色字嘅，可能我諗係對比嘅關係啦。咁啊比較清晰嘅，即係白紙黑字咁啦，即係印翻一個黑色嘅收長型嘅 elongated 嘅拉長式嘅一種羅馬字嘅設計。咁啊配合翻佢即係嗰種咁嘅性格啦，拉長嘅就唔係圓扁扁嘅。咁啊有啲朋友唔中意圓扁扁嘅，中意拉長嘅，咁啊都幾靚啊！咁因為成種感覺咧就配合翻咧一種好 slim 啦，好纖瘦啦，字形同埋一啲指針咧都係配合翻咁嘅效果嘅，加埋要幼腳啦，好簡單個 bezel 殼型啦，好幼嘅，即係你見到係一個即係譬如你手提電話都成日講嗰個 ratio 比例啦，即係咪薄邊啊？即係屏幕佔嗰個電話嘅面積係咪夠大啊？咁呢個絕對係啦，一種薄邊嘅設計啦，好大面積。嗱，你見到隻錶咧，嗰個 dial 係好大係嘛？其實係比例上大，其實隻錶咧係39/40嘅啫，即係39至40之間嘅啫。咁但係咧喺一個我諗係40mm 錶徑以內咧，可以做到最盡嘅一個 dial 嘅效果啦。啊，不過我有個問題，如果取消埋個 date 咧，會唔會係更加簡約咧？不過可能同個機芯有關啦。嗱，佢隻機芯咧係 L891.5啊，咁亦都係一個半自家啦 ETA 再浪琴自己 modify 嘅一個即係機芯嚟嘅。咁我相信亦都係幾好嘅，即係起碼佢而家新一批 modify 咧，咩 L888 系統呢個咧，佢動力儲存會長啲啦，同埋部分咧會用一個直體游絲嘅，絕對唔差個打磨。咁你見到咧魚鱗紋啦喺下邊啲夾板度，你見到啦。然之後個舵咧係佢自己嘅一個處理啦，中間有個即係浪琴嘅標誌啦，浪琴嘅標誌就係漏斗嘛 ，hourglass， 然之後上邊有兩個 wings 啊嘛，有兩個翼啊嘛，咁亦都就做咗個雕空啦，落金嘅雕刻啦 ，Longines 同埋佢呢個機芯嘅一個型號啦，呢個型 L 乜乜乜，即係代表 Longines 自己 modify 嘅機芯啦，其實都冇分話咩 ETA 噶啦，因為全部都係佢噶啦，成個錶殼都係拋光嘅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亦都除咗話錶之外咧，好講嗰個皮帶嘅配合係嘛？即係呢啲咁文青嘅錶咧，又好少鏈帶喎。即係你德國 Nomos 咁有冇鏈帶款？有，但係10隻都冇一隻咯，要20隻先有一隻咯。咁呢條皮帶其實有幾襯喎？呢條咧咁淺棕啡色，佢唔係鱷魚紋嚟喎，佢係一啲咧叫細細嘅針紋啊，針紋點點針紋啊。咁樣呢個銅色銅線啦，都係一種淺啡色嘅線啦。
係有一種不係簡約文青嘅味道啦。今日就分享呢隻 Longines 裏邊嘅直情啊，叫做 Elegance 系列啊，去到演繹 Elegance is an attitude 嘅一隻即係自動機械浪琴嘅頭底錶，定價係17,100蚊。